經常睇住個電話，用眼過度咧，成為大家嘅通病，對眼又紅又攰，可以點樣解救呢？ Danny 醫師啊，其實成日睇電話啊、手機對雙眼咧有咩壞處呢？嗱，其實咧成日睇電話咧，我諗都好多人都有做呢個情況。咁但係有一個好壞嘅壞處就係臨瞓嘅時候做呢樣嘅活動，因為好多人話要用個手機去等自己睇到自己少少中眼瞓去入睡，其實就係好唔好嘅，因為好影響我哋嘅深層睡眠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我哋嗰個腦同個心係一對，腦屬於陽要動嘅動腦筋，心咧屬於陰要靜嘅。但係如果你夜晚黑玩手機，你一定唔會話淨係就咁睇嘛，你會諗噶嘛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加強個陽嘅活動嚟嘅。咁變咗咧，你喺臨瞓如果做呢個嘅動作咧，就係好難進入一個深層睡眠，同埋會令到我哋有好多陰陽唔平衡出現嘅。如果你成日臨瞓前玩手機，所以咧，如果你玩手機影響個睡眠質素咧，間接亦都會影響我哋隻眼嗰個嘅功能嘅，可能你會容易啲眼嘅血管會爆啦，會容易生瘡啦，個眼容易攰啦、流眼水啦，好多眼嘅問題都係由瞓覺引起嘅。咁真係用眼過度啦，咁對眼可能唔係好舒服咧，對健康有啲咩影響呢？會令到我哋陰虛啦。咁虛火會點咧？就會譬如話好容易生飛滋啦、生眼瘡啦，或者個人會比較暴躁啦，即係有好多陰陽唔平衡嘅狀況出現。咁有冇啲解救方法咧，可以舒緩下雙眼疲勞嘅情況呢？有啊，嗱，首先我教大家按一個穴位先啦，嗰個叫太陽穴，就喺我哋個眼眉外側嘅盡頭同個眼角呢條連線中間嗰點，再褪後一個手指公，其實即係大概眼眉同隻眼外側呢個位度啦。咁呢個叫太陽穴，揾到嘅時候撳落去有淵放鬆，有淵放鬆。大概做1至3分鐘，咁就會令到眼附近周圍嘅氣場咧能夠疏通，係幫到隻眼嘅。另外第二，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個眼部操，令到眼球嘅肌肉能夠放鬆。點樣做咧？我哋就揾個掌心對住個眼球，順時針轉7下。咁呢個眼球咧，亦都跟住佢順時針轉7下，逆時針又轉7下。咁呢個眼球咧，亦都係慢慢跟住佢逆時針轉7下，最後，你就幻想用個手掌吸個眼球出嚟，咁呢個眼球咧，你又幻想俾個手掌吸出嚟，壓翻落去，吸出嚟，壓翻落去，又係做7下。咁點解要7咧？我哋中醫咧，其實數都有一個意思嘅。原來7咧就對應五行嘅火，亦都同個眼有關係。咁如果你每日咁樣做咧，咁其實對眼嗰個疲勞咧都會舒緩㗎。明白晒，唔該晒 Danny 醫師。咁啊，如果觀眾們咧都雙眼有時會有疲勞嘅情況咧，都可以參考下 Danny 醫師頭先所講嘅方法啦。